今日係行呢個貓頭鷹石、魔鬼山，仲有邊度啊？井欄樹啊！小夏威夷，小夏威夷呢度係油塘出發。好，喺呢度起步。我哋今日有8個人喺下邊行上嚟噶啦。好啦，終於行緊上嚟啦。哇！呢度有棵吊鐘花，唔錯啊！估唔到呢度今日又有成大堆吊鐘花啦！哇，幾靚，真係非常之開心啊！做咩隻蜜蜂黐住我嘅？係啊，喺我隻手度啊！當我係花蜜，係咪我隻手似花，所以佢哋採蜜呢？呢個就係貓頭鷹石啦，唔知你哋覺得似唔似呢？我哋而家今日有8個人。都話好食啊！呢隻上唔到啊！你嗰度慢慢咁得。係啊，我諗住你哋會。呢個呢就係貓頭鷹石啦。啱啱我有個直升機喺度，好嘈啊！好嘈啊！呢個直升機唔知喺度做乜嘢，喺度盤旋緊，吊緊條嘢喺度，唔知會唔會罰到我哋呢？喺嗰度啊，下邊啊，喺個貓頭鷹石嘅上邊。呢個直升機喺度唔知做乜嘢，喺個貓頭鷹石嘅上邊盤旋緊。好啦，我哋離開個貓頭鷹石，繼續上山啦。呢個直升機喺度徘徊咗好耐啦，唔知喺度做乜嘢呢？係咯，影緊啊！哎呀，終於爬到上嚟啦！你點解唔行嗰度？把車機俾人行過，想問你，你明唔喺我前邊㗎？喺嗰度行路嚟嘅，我唔贊。哇！呢度有條路，好難行喎。我哋爬行上嚟路，你落去行啦。應該係你跟你行呢條路。哇！平時我啲 friend 係跟你行呢條路嘅。呢條路行呢啲未行過。呢啲一次行去山腳啊！係啊，行翻落山。我哋大年紀唔得。唔好啊！唔好話善教。太危險。唔好學佢哋啊！呢啲傻㗎。佢哋傻㗎，知唔知啊？快住啲！啟德郵輪碼頭。好食過。呢個係啟德啊嘛。恭喜你哋已經到頂啊！有咩啊？原來咧，你睇下證書。阿叔叔喺度行㗎，佢話呢度條路落翻去嘅。正確行呢條。山路啱啊，係啊。一個人係山路啱。山腳下前行唔上嚟啊？係啊，喺山路下邊。捐啊！好犀利啊！犀利。
下邊就係將軍澳大橋啊！下邊就係將軍澳大橋啦。啊！我哋係繼續上山。你做咗網鬼片啊？哦，呢度唔知係咩嚟嘅咧？呢度好得意喎，咩嚟嘅咧？咦，有個窿窿可以望出去嘅喎。呢度咧就係將軍澳嗰條橋啦。炮台喎，有幾靚，好似人哋裝飾咁樣。啊，炮台之前咧可以俾人嗰啲窿窿咧俾人哋入去睇。有個標高柱喎，我哋就喺上面睇。啊，個直升機仲喺度啊，仲喺度盤旋緊啊。下邊就係將軍澳嗰條橋啦，兜個圈呢。原來呢度叫做炮台山啊！呢個位都幾得意喎，個直升機仲係喺度。仲喺度？我叫第二樣嘢啦。好啦，喺呢度行落去。呢度都 OK 㗎，風景唔錯。都係衛奕信徑，我哋喺呢度行落去，話咁快就行咗落嚟啦我。今日好大風，搞到我都要着住羽絨行添。呢度就係衛奕信徑啦，啱啱起步。係啦，應該係。呢棵佢出葉係應該開晒。即係冇破壞公物喎，打上揾東張下樓。呢個魔鬼山又叫做炮台山喎，跟住去呢個五桂山啊，竟然要跨欄。呢度咧特別多百厭星嘅，啊，幾廿歲。而家就上緊去五桂山。呢度就係五桂山上啦，而家我哋喺個灘頭，呢個好大風，好大風。今日嘅天氣係非常之靚嘅，我哋坐喺呢個山頭度小休。冇事冇事，老虎啦，安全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我呢度。老虎啦，好安全。對不過老面虎啦成日唔聽話。有個山啦，我會覺得佢真係好唔成熟。對面就去，就叫佢應該就係你聽朝早同我阿媽五桂山啊！你同佢得㗎啦。知啦，復完診咧，你就同佢唔知係咩嚟嘅，小蘭做過一輪。繼續上。晨早走咗啦，冇做啦。行唔住啊？咦？呢度都係衛奕信徑喎。我哋嘅隊友行緊上嚟，咁多次使乜做啊？頭先喺對面，先就喺對面嗰座山行過嚟㗎啦。喂，啲時間人都講緊係幾多？呢度就係五桂山頂啦。對面呢個就係沿途周圍嘅景緻啦。大木都會咩㗎？腐蝕㗎。係啊，咪要維修。呢度係獅子山啊！我哋繼續落樓級，行去對面五桂山頂，準備出發，行緊落嚟啦！佢哋呢度有個窩心嘅通告，叫你小心行路，行呢條叫做五桂山路。呢條山路唔錯喎，呢度嘅風景幾靚，林蔭地道啊！上咗嚟。呢度有個亭啊，喺度開會傾偈啦。呢個百厭星試下呢個。唔使孭，係借俾人，你放心。好重啊！唔得。咪就係俾啲飛機睇到，係呢個係山頭啊嘛。係啊，反射啊！呢度嘅路係下邊呢就係茅湖山嘅，
不過呢，馬湖山，但係我哋唔落，我哋呢唔知會行邊啦。唔行馬湖山啦，喺呢度落山。百里豪徑標距處，繼續落山。好啦，繼續行。我哋係馬油塘。原來呢度叫做觀塘晨運徑，所以好多人喺呢度晨運嘅。好啦，行咗落山啦，行返去油塘喎。呢隻狗頸惡，好似想食人咁嘅樣啊！我哋都係走為上着啦。出村有個李氏祠堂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月居，我哋等緊我哋嘅團友喺呢度行出嚟，嚟啦！原來呢度叫做馬油塘，呢個地方嚟㗎。咦，見唔見到我啊？呢度發原子，佢話會有齋食㗎喎。呢間屋啲花幾靚，真係好好空氣啊！呢度就係馬油塘村啦。我哋喺個村度兜嚟兜去揾路，而家終於揾到呢條路先至係正確嘅。過馬路，喺呢度過馬路，跟住呢度就係澳頭，行呢個澳頭入去。我哋就要行呢一座山上去。呢條路應該啲人掘咗啲嘢喺上面。大上托，即係唔係呢條路上咁都好啲。呢度成堆嘅禾雀花，幾犀利！呢度一大堆。哇！有一串喺下邊啊，見到幾厲害。佢個仔唔係。有絲帶啊！我哋行緊去井欄樹啊！繼續向前行，可能前面就係井欄樹啦。好啦，呢度行落去呢，就係小夏威夷啦。咦？小夏威夷啊！喺呢度行落去。夏威夷啊！終於目標在望啦 ，very good。啲團友就喺度睇風景啦。好啦，我哋唔理佢。呢度就係小夏威夷啦，我哋到咗啦，終於到。呢個風景唔錯。頭先我哋喺上面行落嚟嘅，就係小夏威夷啦，係咪好靚咧？係啊，啲山水㗎嘛，呢邊啊，啲人喺下邊啦。頭先係嗰度第一層，而家行落去第二層。呢度就係第二層啦。哇！呢度啲風景好靚啊！3層啦，望落去，風景幾靚啊呢度。依家係2點半，沿路落返山去返寶林，我諗行半個鐘頭到啦。呢度呢就有個路牌啦，左邊呢就係魷魚灣啊，好多地方名唔同啊。上面就係井欄樹，而家係落咗山啦。好啦，應該而家出返個村啦，我要去返巴士站啦。好啦，而家行去寶林嘅地鐵站，應該差唔多到啦啩。